而家咧就開始拍攝啦，張彤打曲棍球，睇下佢一棍可以拗到呢罐可樂幾遠嘅。望下佢嘅新造型先。好。哇！幾英啊！你睇下佢呢支曲棍球嘅曲棍。最抵死係佢咧，着咗西裝嚟㗎。哇！着西裝打曲棍球咁 crazy 嘅嘢咧，真係除咗我喪都男之外咧，都冇乜第二個㗎啦。係。好，見證人方面嗰個陳強喺度嘅。Hello。好，準備啦！我數3聲嚟啦，預備，1、2、3。哇！你去邊啊？去邊啊？哇！綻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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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哇！爆咗啊！爆咗！爆咗！爆咗！你變態啊！好勁啊！你個人先，哇！爆咗可樂啊！哇！成罐爆咗！哇！好勁啊！哇！賠翻5蚊俾我啊！我哋係叫你用個曲棍球一升上嚟俾我哋飲嘅咋。你叫我喪 band 嘅，賠翻5蚊俾我。疏啊，我賠翻俾你啦咁。啲大學生成日講疏啊，點解咧？係我啫。好嘢！